好難得揾到呢啲咁嘅寶藏小店，正。成個男人翻晒嚟啊！我第一次試過食魚食到咁追住食嘅，冇法形容啊！因為呢啲口感，因為你食完咧仲想食嘅，而且一間店嘅價錢揞住嘴笑。陳總，今晚我哋去揾呢間店咧，專門食夜粥嘅嚇，而且獨沽一味為主，食鯇魚。聽佢哋講好似話2個人一嚿水到啊，食到你搓肚走啦，咁啊真係要去試下啦。平就容易啊，你話真係好唔好食咧？哇！呢個又真係有考究啊，真係。今晚好似唔係好多人喎，唔通宵夜先多人？2個人嚟成個魚啊！又可以加魚片，如果加一碟就10蚊一份。哦，咁啊，我走啦，你冇問題啊，冇問題啊。嚟，邊？去，喂，經濟實惠咯！呢度魚15蚊份嘅啫喎，10蚊份炒粉炒麵抵食喎。哦，一張，主要食魚，冇啊，整多份豬紅咯喎。老細話咧，間店咧淨係做飯市同宵夜，晚上先開嘅，中午唔開。煲仔開煲啊？一人一個煲又得。係啊，一人一個煲，一人一個煲仔，動冚喺度喎，咁勁抽啊！呢度呢啲全酒會唔會15天啊過期嘅咧？咦，着晒火啊入面，好香喎！掂喎，煎雞翼尖香喎，好少人整雞翼尖㗎，呢邊都冇人煮啲味餸，就係功夫菜啊！我哋整埋雞翼嗰啲。啊，我哋都要啊！哇，老啊，夠老身牛到好瘦下啊都。吊過水㗎嘛？哦，吊過水嘅，呢條鯇魚都有5、6斤重一條喎。700斤重一條㗎，都有3年魚喎。哇，靚到！呢份計啊！係啊，真係又新鮮又正啊嗱！一切到好似魚生咁，放血就放得好。呢隻叫單飛切，因為佢啲魚大條啊，所以咧雙飛嘅話一啖成晒啊！佢話一人一個粥底啦，咁淥下佢。淥魚咧個溫度唔可以太高㗎，你開中小火浸熟佢8秒左右，一轉晒白色得㗎啦。淥完之後咧，夾少少薑絲，飲一飲佢。一啲香味都冇，好滑溜啊！如果一淥到啲魚肉爛咧，就過濃啦。過熟啊唔好食啊，鞋啊！而家啱啱熟啊，而家點喐佢都唔會爛啊！哇！正！呢啲手工菜而家出邊好少人整，老細要好心機煎透佢，跟住就咁蘸翻少少豉油糖咁整上去。好香啊！又香又滑，屋企樓下有檔呢啲啊，哇！發達咯！哦，就咁加一碟魚片就10蚊啦，連粥、連鍋底、連魚片15蚊，即係我係2個，如果就咁唔要雞翼尖，30蚊埋單。呢啲咁嘅新鮮度，呢啲咁嘅份量，如果係廣州咧，排晒隊得啦。真係靚到打晒花啦！跟住咧飲一飲佢，要夾埋啲薑絲，咁樣食㗎，唔係就咁飲啦。又滑又香，得啲香味。老細要多2碟啊，加多2碟。主要滿足啊！唔怪之老細擺咁多薑絲喺度，原來薑絲同埋嗰啲順德鮑魚先係靈魂啊！正，真係有啲魚片可以當飯咁食啊，滿足到，而且又唔腥又鮮味。我喺出邊都食過唔少清水鍋啊、魚片火鍋啊，但係真係好難食到咁嘅品質嘅魚，起到咁薄咁樣一位一位咁落，真係有驚喜。7、8斤重嘅鯇魚叫老魚㗎啦，算係老魚先俾到咁嘅魚味俾你同埋口感。老細好識揀原材料，而且一間店嘅價錢，揞住嘴笑。
即係你2碟魚片一個粥底圍到25蚊個人，記住啊，淨係開夜市啊，晚市同埋宵夜，老細話開到凌晨3、4點都開嘅嚇。哇，正啊，好爽啊，咁樣食。我哋嚇打邊爐好，粥底火好，一定要飲啲凍嘢，冰火兩重天。食完魚片，加多2份豬雜，一人一半，慢慢滾住佢。老細豬肉好似豆腐咁軟喎，真係好滑溜啊！凍凍地過嚟，一定要整個呢啲咁嘅新鮮魚片粥底火鍋，食到尾再加多份豬雜，成個男人翻晒嚟啊！完美搞掂，呢隻粥係精華。原來老細咧，佢攞啲鹽醃一醃啲魚骨，然後煎咗啲魚骨，咁啊放落去做粥底。慢慢滾嘅過程中咧，啲魚骨嗰啲鹹味鮮味帶咗出嚟，所以佢嗰隻粥底一嚼食晒。我見你湯料好爽手啊！你係以前做廚師啊？我同出家嘅。咁啊，真係純興趣愛好。粥底嗰啲味道都控到好好喎，啱啱好啊，唔使加鹽嘅喎。啊！真係喎，真係喎！2支可樂，4份碟魚片，跟住1份雞翼啊，2份豬雜。106蚊。多謝陳總。諗唔到咧，呢間粥鋪咧真係咁有性價比。你入到去睇到老細啲整啲嘢又夠晒新鮮，哇！真係好食啊！100蚊2人，搓晒肚，好滿足，好滿足啊！